年又過年，共慶歡樂年年。喂，Hello，大家好，我係阿叻。Hello everybody, I'm Yin。今集我哋講乜好？今集我哋講低 B 嘢。洗耳恭聽。咁就係呢，我細個呢就用盡一啲各種奇式，係咪叫各種奇式嘅方法呢，去令自己變靚嘅。咁其實呢，即係眼見呢，我好似一個唔係好貪靚嘅人，其實我係一個好貪靚嘅人嚟嘅，係啦。咁我細個呢，其實就做咗好多啲偏方嘅嘢啦，例如我細個因為係單眼皮啦，咁就好想變雙眼皮嘅。咁其實我主要集中喺幾時呢？就係小學，我諗4、5年班左右開始就有少少想變靚嘅心態嘅。咁嗰陣時呢，因為呢，我媽咪呢就係一個都會扮靚出街會化妝嘅人啦。因為話晒我媽咪嗰時仲好後生，咁佢咧就會喺我張床嘅隔離就有一個化妝櫃，咁佢咧就每朝喺我隔離咧就化妝嘅。咁我媽咪都係一個單眼皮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就會黐一啲雙眼皮膠紙貼，咁唔係好似而家呢啲咁嘅，佢嗰陣時係一卷卷膠紙，係3M 嗰啲嚟嘅，係。咁佢就要加化妝咧先可以 cover 到嗰塊膠紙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出街就係人都見到有塊膠紙喺度。咁我咧就見到，咦，原來咁樣就可以變雙眼皮噶啦噃，咁樣。咁我咧就試下黐啦。咁啊當然係唔 work 啦，因為我唔識得原來咧係要將嗰塊膠紙剪到好似一條眼線咁樣先可以貼落去。咁我就唔知，我剪到個方形咁樣咧，就黐咗喺自己隻眼度。咁啊全日都好唔舒服嘅。咁啊頂住隻眼啦，啲同學就問我做乜隻眼黐咗塊膠布啦。咁啊，其實係想令自己變雙眼皮，但其實係唔 work 嘅，即係黐唔到雙眼皮出嚟嘅。咁我到咗黐咗幾日之後咧，其實係有啲紅嘅隻眼，個眼皮有啲紅，跟住咧就腫到好似俾蚊針咁樣，即係敏感啊。仲細咗，係啊敏感啊，仲細咗隻眼，同埋加埋因為啱啱第一次接觸呢啲咧，通常都唔係好受到，即係等於你細個第一次修眉，同而家大咗去修眉嗰個感覺已經好唔同啦，係咪先？第一次修眉係痛到黐線噶嘛，咁而家修眉其實嗰個感覺已經冇咁痛噶啦嘛，所以咧嗰陣時係敏感啲嘅。咁啊到咗我大概中學嘅時間，中一度啦，咁我就發現，咦，我隻左眼咧就長期都雙眼皮，係隻右眼單眼皮，咁啊仲死，咁啊大細超得好緊要啦，咁我就更加唔中意啦。咁嗰陣時咧就開始有啲雙眼皮嘅膠紙貼啦，咁就好好噶啦，已經幫你咧就整埋嗰個形狀，咁你就可以黐膠紙就黐喺隻眼度咁咯。咁我嗰時就咁樣返學咯，即係唔驚死咯，都係仲係未驚敏感呢個問題咯。但係因為你唔係連同化妝咧，始終咁，所以咧嗰條眼皮嘅膠紙咧係好明顯嘅。我有經驗。再到咧，你有經驗係咪？大家都知我有個家姐，我家姐係比我貪靚大概幾廿倍到啦，我係唔貪靚嘅。我記得嗰陣時我同你差唔多大咧，我係被逼整雙眼皮嘅。點解啊？其實我係一個內雙眼皮，即係我有雙眼皮，但係好入嗰啲嚟嘅，即係就咁望你以為係單眼皮，但係其實雙眼皮。咁咧，屋企人就成日想我個雙眼皮勁啲，咁佢就好似你咁咯，即係你用嗰啲係應該一卷嗰啲嚟噶嘛，跟住要自己剪嚟啦，一卷係啊。咁我試過，又真係幾靚喎，咁啊試下攞阿媽嗰啲又係自己剪啊，點樣剪咧都係好似接咗入去咁嘅。你眼皮有少少突出嚟，嗰少少有啲膠突咗出嚟啦，跟住又好 Q 痕啦，又拮住啲眼皮啦。係啊係啊係啊，會啊會啊。咁之後進展成點咧？之後進展到屋企人買咗一啲咧，就好似漿糊筆嗰啲啊，即係你知唔知塗改液咧，咪有分擠出嚟同埋一種開過搽落去啊嘛，搽落啲指甲有咁嘅，就係有一隻咁樣，佢就搽落隻眼度咁樣嘅。咁我都玩過，但係咧我整下，我覺得好煩啊。我都有用過，不過比較後期啲，因為學生哥冇咁多錢買呢啲嘢。係啊，其實係，即係其實我好彩就係屋企有2個女人會去貪靚啊嘛，咁我咪就為咗受惠咯。咁但係我係覺得好煩好痕，我成日都不自覺捽隻眼就冇咗啊。哦，係。咁既然我都唔係嗰種人，算你唔理啊。
唔好夾硬搞咁多嘢啦，係咪？我就唔係，我就係不屈不撓嘅精神，不斷做。我其實而家真係做到雙眼皮出嚟，我係冇割過啊，亦都冇掉過線，但係真係原來你不屈不撓嘅努力咧，係真係可以令到佢變成雙眼皮。當然而家都唔係話太明顯啦，咁但係 at least 我起碼畫條眼線啊，我都唔使畫到咧人哋幾層厚先可以見到嗰條線少少嘅線先啦。佢 at least 即係都叫做有雙眼皮噶啦咁樣。咁但係我嗰陣時我都有搽過嗰啲膠水嘅，咁個膠水我諗應該都已經係比較再大啲啦。我諗我 Form 5係啦，Form 5打後嘅事啦。嗰陣時嗰啲膠水咧，其實我覺得唔係幾好用嘅，因為佢係會黏咗你個眼皮啊嘛，黏起咗你個眼皮，黐實咗。當你向下望嘅時候咧，你隻眼咧係合唔埋嘅，你隻眼係會好似吊起咗，係啊，即係好似精子嗰隻眼，係即係我即係有啲黏住，有啲唔係黏住咁樣扯開嗰啲感覺，係啦，嗰種感覺啦，冇錯啦。咁啊，當你再即係可能流下汗啊，各樣嘢之後咧，咁你再望多兩下向下嘅時候，咦，佢彈起咗，彈翻轉頭，跟住就有層膠咧，因為你全日啦嘛，咁可能有陣時我有化個妝咧，搽少少黑地咁樣隻眼，咁嗰啲膠水咧就會黐實咗啲黑色嘅，咁我隻眼咧就好似有層老泥喺度，係好煩嘅，其實嗰啲又真係，我都覺得好鬼煩，好樣衰啊真係。咁呢個係我即係搞咗好多眼方面嘅嘢啦，咁啊好 touch wood 就係一到而家終於都唔使再黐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而家開始因為年紀大咗啦嘛，咁啊眼皮會鬆啦嘛，咁啊眼皮鬆咗之後咧，就開始大細眼又嚟翻，即係一邊個雙眼皮同另外一邊雙眼皮係唔 balance 嘅。咁啊變咗有陣時我化妝咧都會開始又貼翻少少，咁啊而家好勁噶啦，其實基本上我攞一把鉸剪一插，咁我已經知道點樣剪噶啦。喂，其實我想講樣嘢咧，有陣時而家諗翻轉頭後生嗰陣時咧，內雙眼皮咧，我相信你都係有啲內，你一隻眼內雙眼皮，我估你係一隻眼內，即係你大細眼啊嘛？你話你我細個唔係啊，嗰隻眼係好雙眼皮噶。我就內雙，但係大下就冇咗咯，大下就變咗內雙。嚇咁，我覺得依家年紀大咗咧，啲皮哚哚地咧，依家真係變咗雙眼皮喎，唔使內雙眼皮。唔知點解喎，鬆，不過當然望落去唔係 young 嗰時咁靚啦個眼皮，因為始終鬆啊嘛望落去，但係大咗嘅隻眼係咯，視野廣闊咗咯，即刻。係咪？啲人成日話隻眼大啲睇嘢清晰啲，我話唔係，隻眼細啲睇嘢集中啲就真嘅。我成日都咁樣串我啲 friend，我啲 friend 成日話我眼細，我就會咁講。眼大有咩咁好？成日睇過龍咁，眼細不知幾集中啊！專注力啊，呢啲叫唔識嘢，咪就係咯。佢哋冇試過用呢個眼睛小眼睛去睇世界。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夾鼻啦，你有冇試過？我冇，我邊表妹有，我個鼻唔夠高啊。係啊，嗱，我細個咧個鼻骨咧係趌咗出嚟嘅，好趌嘅。咁佢跟住鼻梁又扁扁咁樣啦，跟住咧我個鼻頭好大嚿肉噶喎，即係總之成個嗰個 shape 咧就係冇鼻梁，但係有嚿骨。突然間有個骨，嗰嚿骨就突然間整咗個鼻出嚟，嗰個鼻就好低咯，即係變咗。咁我覺得好啊，大家我細個又係唔中意大鼻噶嘛，細個覺得大鼻好肉酸噶嘛。咁於是乎就咁去夾高個鼻，就成日都揾個夾咯，即係屋企夾衫嗰啲夾咧，就夾喺個鼻梁嗰個位度。咁我將兩隻眼就拉到好古怪咁嘛。但係我就喺屋企不斷咁 keep 住做，有陣時試下咧夜晚夾住瞓覺添。但係當然係唔得啦，因為你冇鼻梁啊嘛，其實好快嘅啫，你轉一轉個身就甩咗噶啦。因為你夾唔到個骨噶嘛，其實夾嚿肉啫嘛，其實黏住你，即係好似俾人搣咁咯，長期俾人搣住。係咯，你唔舒服噶嘛，去瞓下覺。係唔舒服噶，但係為咗貪靚冇辦法咯。咁但係 work 唔 work 咧？係唔 work 嘅，係啊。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咧個鼻型咧，原來你大下係會自己改變嘅。你有冇覺得有咁樣嘅感覺啊？我覺㗎，相由心生啦。你隨住你嗰個思維啊、扮靚啊，或者性格都你個樣都會變嘅。係啊，真係會變嘅，個樣真係會變。我個鼻都唔同咗，即係我唔係嗰啲高鼻梁嘅人啦，都仲係咁，但係起碼個鼻型係變咗嘅，起碼我自己接受到先。我唔知係因為我自己睇慣咗接受到定點，但係 at least 我唔會再搞佢咯。但我唔會記得我自己細個個鼻扁定係高咯。
唔會特登記你個鼻都唔矮嘅，你個鼻都係高嘅，以我印象。我都唔識分，你都知我唔貪靚噶啦。即係你所講嗰啲嘢，我都係被逼做啊！即係你整雙眼皮嗰啲，都係被逼佢做呢件事。唔好搞我啦！我成日都話我要自然啊！我成日都係咁樣。但係佢哋唔係啊，你試下靚好多㗎，咁樣係咁逼我。嗱，呢啲貪靚係啲想改變自己啦。咁我試過搞頭髮咯，呢單嘢真係慘。呢個 story 咧就發生喺我個嫲嫲屋企嘅。咁我屋企咧其實就冇嗰啲捲梳啊。你知咩叫捲梳啊？通常係平梳嘅，捲梳即係一嚿狼牙棒嗰隻捲梳啊。髮型屋好多噶嘛。咁我通常剪完頭髮之後咧，髮型屋咪會幫你捲，跟住幫你吹咁樣，咪吹到好靚個型咁。咁嗰陣時咧，我就長頭髮嘅，咁就係前後一樣長，所謂嘅溫鈴頭啦。咁就係過咗膊頭嘅。咁我就見到，咦，嫲嫲屋企有擺呢啲捲梳，我屋企冇㗎喎。咁咪有風筒喎。咦，不如玩下扮髮型屋先咁樣啦。自己玩，咁就將個把梳就捲我前邊個執頭髮，咁啊捲上去，捲到最頂，跟住就吹咯。咦，把梳攞唔翻落嚟喎？點攞唔到？但係我係嗰個由你諗下，我過膊頭嘅頭髮捲到上去個頭頂，貼住我個頭皮嘅，攞唔翻落嚟啊！點戳點扯都攞唔翻落嚟，好驚啊！開始。因為打咗棘，其實玩呢一樣嘢係唔會去到咁高。首先你唔會捲去咁高啦，其次你要梳咗頭先噶嘛，我冇梳頭喎，咁我就頂住喺嗰個位度狂敲啦，唔知點算啦。跟住我啲伯伯啊嫲嫲就試下幫我慢慢梳，即係順翻落嚟，係整唔到啊，係已經棘實咗啦。跟住揾螺絲批，佢哋居然唔知點解攞個螺絲批出嚟，就幫我戳。好似冰鑿咁樣啊，鑿我嗰啲頭髮咧，睇下可唔可以咁樣即係整翻出嚟。咁跟住咧，我個伯伯就話：不如攞鉗仔啊咁啊，做咩攞鉗仔？你嗰啲唔係鐵線嚟喎，把梳咧一粒粒嗰啲梳位啊，佢鉗出嚟啊，鉗出嚟咁你咪可以啲頭髮咪甩得翻出嚟咯，咁樣又唔得㗎，原來好實正㗎喎。咁搞咗好耐，我諗我起碼我喊咗好耐亦都，因為我伯伯話最終不如剪咗佢啊嘛，女仔咁細個貪靚，我仲要貪靚呢個，我剪咗佢梗唔得，仲要喺前邊喎大佬，咁我心諗點算咧？搞咗好耐啊，跟住又濕水啦，原來濕水仲衰，哇搞幾耐啊，跟住又吹翻乾佢啦。跟住又揾咗我嘅隔離啲鄰舍啦，過嚟睇下點樣，好似發生家居意外一樣。就嚟揾消防㗎咯，咁聽你講應該。成條街都知啊，大佬幾鬼魚皮啊！因為我嘅貪靚，搞到成條街、成條巷都知。跟住最終咧，我都唔記得咗係點樣可以拎得翻落嚟。但係都係冇成個落翻嚟咯，即係 at least 佢唔係黐住頭頂，我就去到個鼻嗰個位置。即係掠得翻去個鼻位置，跟住就剪咗佢咯。哎喲，係啊，即係前邊嗰執特別短咯，但係冇辦法咯。即係你咁樣再戳嘅話咧，即係甩仲慘過你剪短咯。咁其實會唔會用護髮素得咧？試過好多方法，油都得，有用過。我嫲嫲擠咗啲油落去我煮餸嗰啲啊。都唔得啊，係啊，所以唔好貪玩啊呢啲，即係雖然唔會有流血事件出現，但係其實都好 hurt 咯件事。你嚇親添啦，咁細個。係啊，剪咗佢咯，即係最終真係剪咗佢。好彩就唔係貼到最頂剪咯，就係係啊，去到鼻嗰個位，唔知點樣戳翻落嚟噶，都好痛噶其實。咁啊，最終剪咗咯，就係咁呢個事件到而家。我冇乜呢個問題，我諗我細個我真一啲都唔貪靚。阿媽呢嗰時有失剪頭髮，佢剪到我成個男仔頭咧，我家姐喊我都未喊，即係剪完啦，冇嘢，覺得好似冇嘢咁樣。呢啲真係過。我細個又好少會剪短頭髮，唔係因為我唔願意啊，而係我媽咪中意我長頭髮。咁啊，同埋佢又中意幫我紮辮嘅，咁紮辮仔嘅，咁所以我就會不斷都係留長頭髮咯。係細個有一次小學生頭虱，跟住冇辦法真係要剪到好短，剪到去耳仔咁樣咯。但係即係唔係未係男仔頭髮咧，即係有虱，唔係應該用藥水洗嘅咩？唔係一樣要用藥水洗，但係因為你咁長，你要導虱嘅話係好麻煩噶。你剪短去嚟導係易啲嘅。
嗰啲滅失水啦，再加埋有把梳啦。咁但係你好難噶嘛，你咁長頭髮，你有啲殘餘喺度留咗，咁你個頭仍然都係有塞噶嘛，所以剪短咗去整係易啲嘅。so this 呢？我仲要講多一個，咁就呢個就唔關我事咧，關我細佬事嘅。係。咁就話說咧，我細佬細個咧就駝背啦。咁佢駝嗰個位好特別嘅，通常啲人駝背咪係頸嘅位置駝噶嘛。佢駝嗰個位咧，佢喺腰。你當個背脊劏開一半啦。通常嘅人咧就係會駝上背嘅，我細佬係駝下背。唔得意嘅。係啦，咁我唔知其實係咪叫脊柱側彎，因為以前冇呢啲 terms 噶嘛。咁啊成日都做功課嗰時就駝背咯，話做乜都好都係駝背，行路都係駝嗰個位，咁好古怪噶嘛咁樣行路。咁我阿媽就諗咗個方法咧，就係以前咧細個翻學咧，小學上勞作堂咧，咪有個畫板嘅，你記唔記得？你記唔記得有塊木嘅畫板？係記得有。係咪要帶翻學噶嘛？將啲畫攝入去係木嚟噶嘛？咁我阿媽咧就將佢改裝，唔用噶啦嗰塊畫板。咁佢就整咗4個窿，跟住就整咗條孭帶落去，整咗條繩落去，要我細佬孭住，就係 anytime 都要孭住。一翻到屋企入屋第一件事就要孭住佢，就係等佢唔好駝背咯。有冇用咧？都叫做有啲用嘅。咁起碼依家都冇駝背係嘛？而家肥到都唔知佢係駝背定係肉嚟咯。用啲肉撐住個身體。其實用咗好多方式嘅都，但係我覺得呢個比較深刻啲印象同埋叫有效啲嘅方法咯。你有冇試過偷偷地着阿媽啲衫啊？好似冇啊。但我有試過偷偷地着佢啲鞋咯。鞋係啦，有高踭鞋噶嘛，跟住塞啲廁紙落個鞋頭嗰度，係啦。但我係好無聊嘅，即係我係扮佢拎住個手袋行嗰啲嚟嘅。我有啊，我都有啊。我着我媽啲鞋，高踭鞋咧，攞佢啲手袋，同埋有着佢啲衫，即係佢嘅長身衫就等於我嘅裙啊嘛。咁我着佢嗰啲咯，咁就扮喺度扮啲 model catwalk。我係中意聽嗰啲高踭鞋聲啊，格格格，覺得得意啊！咁啊，特登行喺屋企嗰啲，你知屋企嗰時係冇地氈噶嘛，咁啊喺度 click clock click clock 咁，覺得好過癮咯。係啊，因為睇嗰啲電視劇咧，啲女人啲 click clock 聲覺得好有趣啊！着嗰啲鞋高踭鞋咧，啊點解咁得意嘅？我又想學下喎，跟住趁阿媽翻工咧，得我自己喺度咧，我就着佢對高踭鞋，喺度 cling clang cling clang 喺度行。跟住大咗之後，最憎就係着高踭鞋。哇！直情着到腳趾抽筋啊！真係唔好再搞喎。係啊，你試過最高着幾多寸啊？我最高頂盡都不能過3喎。我試過着3寸半太誇張啦，係嘛？唔係我着好痛啊！我衫好似都冇喎，我諗2寸半左右咋。你唔使咁高啦。係啊，太高好誇張啊！我覺得貪靚真係唔係個個都做得到，即係首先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唔掂先啦，着高踭鞋都嗌晒救命，真係㗎。高踭鞋我都唔得啊！我高踭鞋我本身都唔得，因為好痛，係主要我痛，我唔係腳踭痛咁，我係個鞋頭痛啊。個重心去晒啲腳趾度啊嘛。係啦，重心喺個腳趾度，所以不論個腳趾啦，同埋個腳板底嘅個第一嚿肉啊，都係特別痛嘅。所以咧，你有冇睇過《侏羅紀公園》？有一集咧。我有個女人着啲跑步啊！我一講你就知啊！我想你好堅秋嘅，但係你真係暴龍追喎，仲可以着高踭鞋，唔堅啊，好犀利啊！喂，咪話我試過去旅行啦，去張家界啊，湖南張家界啊，行山噶嘛，當地人咧都係着高踭鞋上山噶。我講緊唔係嗰啲平頭，唔係護士着嗰啲有踭嗰啲喎，係真係尖頭有斗領喎。係咩人嚟嘅先？國內咯。咩年紀嘅先？咩年紀都有，即係佢哋覺得係去旅行啊，可能所以要執正啲。即係諗住影相。但係我哋係啦，我哋就行山啊嘛，即係波鞋輕鬆咁樣啦。佢哋就唔係。喂，但係嗰啲路係石路嚟嘅喎，佢着嗰個踭咧係好幼嘅喎。冇棘喎，抖拎踭嗰啲啊，係啊，佢哋都拍得侏羅紀噶。哇！佢哋嗌佢，我心諗佢哋忍痛，你唔知咗啦。帶唔少嘢嘅，真係行好耐噶嗰個山，真係勁。
大佬我自己翻工咧行，即係我自己翻工咧，連着對鞋搭車嗰段路我都懶得着，擺喺公司嗰啲嚟，即係仲着對波鞋，即係搭車，跟住翻到去除咗對鞋，換咗對高踭鞋算噶啦，都佩服㗎。而貪靚要付出好大嘅代價㗎，即係譬如佢哋要可能要調整下個樣啦，又或者唔知打咩打針啊。我諗嗰啲就真係極致嘅，即係佢中意係比較完美啲咯，中意。我唔反對嘅，其實我唔反。即係我覺得都係要付出㗎，唔係個個得㗎。其實呢個真係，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即係你貪靚係一個優點嚟嘅，我都覺得係。好似我就算而家咁樣啦，譬如我瞓覺臨瞓咧，咁我一個星期有3-4次咧都會搽咗個 hand cream 先啦，跟住我會搽椰子油嗰隻手。成手都係油，跟住我就會笠個手套嚟瞓覺嘅，咁所以盡量保持住隻手咧，唔好咁快乾，因為咧兩個地方一望就知道你係咪老噶啦，一個就係手，另外一個就係頸，呢兩個地方係最易老嘅。咁我想頸我唔識補啦，隻手盡量保住先咯，盡量保，因為係嘅，其實而家過嚟揸車多咗咧，隻手係真係老咗好多嘅，曬住望落去老咗，係啊，曬住係真係老咗嘅。點知有陣時揸車你戴手套係唔方便噶嘛，即係線手咧，你揸車係冇咁靈活啊，一定我覺得唔戴會好啲。但係個問題係你唔戴你安全，但係你就會老咯。咁你揀乜嘢？咁我唯有夜晚自己補翻咯。但係的確望落去，其實而家隻手係比以前係冇咁好嘅，望落去皺啲啊，冇，總之冇咁好彈性咯，我感覺係。都勤力噶啦，我乜都唔搞，我淨係搽防曬嘅啫。我最緊我條頸幫自己條頸搽埋防曬咯。我買好多防曬㗎，係啊，我都有。雖然話我唔怕黑，唔怕曬黑，但係個問題我都會搽防曬嘅。即係曬黑同防曬係兩樣嘢嚟嘅，即係美白同防曬係兩樣嘢嚟嘅，兩件唔同嘅事嚟。係啱啊，係啦，防黑啫，因為你黑你好容易。真係好容易巢同埋乾嘅，啲皮膚又係咁係乾啲。同埋咧，我想講咧，我點解話佩服貪靚嗰啲人咧？我唔知你有冇，你應該以前都會買好多護膚品㗎嘛？咪有啲咩瞓覺 mask 啊，瞓覺啲嘴 overnight mask 嗰啲啊，其實我好怕整嗰啲㗎，因為我好反瞓㗎。即係或者我又好中意攬住啲枕頭瞓，即係成個面擁落去嗰啲咧。即係你見我整一啲 mask 啊、嘴嗰啲阻住我瞓覺，我一定瞓唔着。即係邊啲搽上去嗰啲啊？搽上去又或者貼落個嘴度一晚嗰啲咧，即係佢有陣膜嘅，你搽落個嘴度，咁你成晚過夜，你第二日搣咗咧個嘴唇咧就會好靚噶啦。哦，我嘴唇我又好少搞佢，但面我就有嘅，但係我又發覺咧。真係好睇係咩 quality， 因為有啲咧佢吸收咗咧，你瞓覺嘅時候就唔會覺得有嘢喺個面度。有一啲 quality 差啲咧，就會成晚就好似有啲嘢立住你塊面咧，咁嗰啲就可能會黐到好多塵埃咯。第二朝起身，我又冇諗過呢樣嘢喎。我諗立啊嘛，所以點解我哋後生嘅時候好怕黏立嗰啲 quality？ 我哋細個20零歲唔會用 SK2 㗎。我哋都覺得佢好立㗎，但係年紀大啲嘅時候就覺得 SK2 都幾吸收喎，咁樣㗎嘛，因為需要啦嘛，係啦，唔同嘅，所以好睇你嗰個時段用啲乜嘢 quality 嘅嘢。你冇聽過句説話咩？唔同嘅年資係有唔同嘅待遇㗎，包括你嘅皮膚。係啊，話説有一次咧，我記得我有個同事就同我講，佢話叫我喂我有個 quota 咧係去啲，我唔記得係咪 Dior 啊 ，Dior 有賣護膚品㗎嘛係嘛？咁佢話佢有個女仔咧就係做 Dior 嘅幫人哋做面啊護膚啊，佢話有個 quota 叫我去，佢話有幾個喂你有一齊去啦，唔使錢嘅咁樣。咁我貪過癮啊去啦。咁其實嗰陣時我都30頭到嘅啫，係咪？個過程好過癮嘅喎，即係好舒服啊！有啲正嘅名牌嘅搽你塊面，好開心㗎嘛。點知我第二日生咗3-4粒暗瘡。太潤啦，跟住我個同事同我講，係佢話你未有資格用呢隻嘢，咁同我講，你生咗幾粒暗瘡唔啱你用啊！哇，真係好鬼痛啊，生到我太潤啦，因為可能係啊會啊，突然間太多補品喺塊面，虛不受補。
未有耐啊你遲下先啦，同我講。我總之唔去啦，咁仲衰過唔做啊！點知啊，大佬幾多倉嘅肉酸啊？唔係本身你係咪好少做 facial 嘅先？都少㗎，係啊。其實有陣時你去按完塊面咧，都可能會刺激到啲皮膚咧，會爆幾粒瘡仔嘅。呢個都正常。如果少做 facial 係會咁嘅。如果你俾我揀，你想揀去整頭髮定做 facial？我一定揀整頭髮嘅。both 唔該，我寧願揀整頭髮。喂，我通常如果我嗰陣時喺香港咧，我要做嘅話，我同一日係做晒呢兩樣嘢㗎。但係我通常都係會有做頭啊。係，我會做咗塊面先，跟住先去做頭。因為咧，通常做完面咧，我再去整頭咧，唔係應該係咁噶。我做完面嘅話咧，我啲頭髮會好立㗎，通常，因為佢會按我頭噶嘛。咁所以我就通常做完面，我先至去髮型屋再整頭髮嘅。我其實我幾中意整頭髮㗎，我覺得俾人哋服侍啊，咁啊真係太好啦！尤其是好長時間嗰啲咧。哇，反而你 OK 啊，即係4粒鐘咁樣。我髮型屋逗留得太，我髮型屋逗留得太耐，我會覺得好辛苦咯。即係所以我唔係成日去髮型屋嘅，但係我會去。但係通常如果我去嗰日之前，我都一定會做埋 facial。但我唔中意搭我塊面咯，其實我麻麻地嘅做我塊面，因為我又要眯埋眼啦，跟住佢即整我隻眼啊，就會逼眼淚水啦。你好敏感嘅本身眼睛係嘛？即係你唔值得眼睫毛啦，肯定即係。我唔值得，亦都或者可能唔中意直。你又係屋企人成日叫我直眼睫毛，我覺得唔需要，我都夠長啦，講真一句。其實唔係夠唔夠長啊，係睇唔睇到？睇到係睇唔睇到嘅問題，因為咧原來眼睫毛都好顯唔顯露嘅。原來冇眼睫毛個人個樣係好冇精神，所以要夾啊！就算唔整唔直都好，朝頭早我都會夾下咯。即係等人見到我係有眼睫毛嘅，咪搽一搽 gel 咯，等佢望落去好似有啲咁樣咯。咁我感恩我阿婆嗰代流傳落嚟，我啲眼睫毛有長有密嘅 OK 嘅。喂，漏咗個未講添，你知唔知我仲有 last 好短啊？講開眼睫毛啊，就係咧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媽咧深信咧頭髮同眼睫毛係同一樣嘢嚟嘅，眼睫毛剪咗都係可以長翻嘅，佢剪咗我啲眼睫毛。吓？剪長翻嘅喎，佢冇剪到盡，佢剪咗我一半，係真係長翻。到而家我啲眼睫毛都係好短，我細個啲眼睫毛係好長嘅。佢係咪以為你啲眼睫毛會長到要梳喺窄條邊，要剪咗佢？即係佢覺得係可以比之前更長，即係佢意思係話啲人剪完之後，好似啲 BB 毛咁樣咧，你本來可能好幼細嘅，你剃完剪完之後咧，佢會變得粗啲噶嘛。眼睫毛就係想你粗望落去靚啲啊嘛。咁所以佢就你嗰啲眼睫毛都多又長，不如剪緊少少，等佢生出嚟硬啲、粗啲，咁望落去咪靚啲咯。佢又唔剪自己嗰啲喎，我媽剪咗我嗰啲喎，仲要剪埋我堂家姐嗰啲。我堂家姐其實到而家咧都好嬲噶，佢有陣時間唔時要講起呢件事嘅。但係佢細個唔係逼你噶嘛，你自願噶嘛，大佬你又信係咪先？咁我冇得講啦。咁我都係信我阿媽，所以先咁。都係不過只不過係信錯佢咁解啫嘛。咁所以我眼睫毛而家係好短嘅，係因為曾經細個剪過。真係千祈唔好信呢個理論，原來係假噶，係唔會生翻長噶。今日我想講就係呢啲我嘅以為能夠變靚嘅方法。但係唔係好 work 嘅，全部都。我哋今日嘅故事帶嚟一個新知識，就係記住眼睫毛係唔會自己長嘅，眼睫毛係唔可以剪嘅，冇錯。捲梳係唔可以亂咁用嘅。後生細女千祈唔好用啲比較大牌子嘅護膚品，會生瘡嘅。係啦，千祈唔好用啲夾嚟夾個鼻，係唔會高嘅。冇錯啦。幾搞笑嘅都即係一啲自以為是，以為能夠成功嘅方法，但係原來一啲都唔 work 嘅。冇錯。係啦，好啦，今日係咁多，今日得閒就撳個10雞我哋啦。CL 線啊，留下言啊 ，share 啊，或者講下嘢啊，乜都好啦吓。係啦，多謝大家收聽，下集再見，拜拜。